喂，阿媽，我唔得閒啊，我而家忙緊，我唔翻嚟食噶啦。阿女啊，老豆突然間暈咗，我好驚，我應該點做啊？吓？點解會咁噶？我唔知啊，佢頭先行下下就暈低咗啦。得，我而家即翻嚟啊！老豆唔好嚇我啊，老豆，你認下我啦。面對家人突如其來嘅健康危機，往往會造成巨大嘅衝擊。家人喺一夜之間要承擔照顧同護理嘅責任，會經常面對非常之多嘅困難，例如缺乏照顧技巧，驚整親屋企人又整親自己，同時亦都承受巨大嘅情緒壓力同埋困擾，但係又唔知喺邊度揾人幫手。嚟，小心，1、2、3，慢慢啦。冇喐啊，等陣啊，等陣先。冇喐啊，煮嘢你食啊，乖乖地啊。老豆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嗌我啊嘛，你睇下，成張台都係啦，而家真激死人！記得啦，下次嗌我知唔知啊？咪搞到周圍都係啊！好啦，媽，我翻嚟啦。媽，你好似好攰咁噶。我係好辛苦。你老豆中咗風之後，我成個世界都反轉咗。仲有我陪住你啊嘛。最辛苦唔係冇得瞓，唔係，係我個心冇痛。我好驚，我真係撐唔住啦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我有咩辦法啫吓？如果我有咩？我只係想揾人分擔下啫。阿媽，我真係知你辛苦，我知㗎，我真係知你辛苦㗎。我真係唔知我哋可以點樣走落去。我記得啦，姑娘話過佢哋可以幫手㗎，一於試下。如果唔係，我同個女個關係就越嚟越差啦。你好，我哋係東華三院賽馬會照顧者中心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你好啊，我老公佢中咗風啊，我唔知點樣照顧佢。聽到你有好多情緒同照顧上嘅困難，歡迎你嚟到我哋中心，我哋有社工同埋職業治療師跟進你嘅情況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。你好啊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？你好啊，我哋咧約咗個時間上嚟咧，想了解下呢度嘅服務㗎。我哋去嗰間房坐低，慢慢傾啊。新手照顧者喺照顧嘅路上遇到唔同嘅問題，係好正常嘅。我哋賽馬會照顧者中心提供一站式嘅專業指導，喺健康管理、照顧計劃同埋社區資源配對上邊，有我哋專業嘅社工同事去陪伴新手嘅照顧者，一步一步咁樣行落去，令到佢哋更有信心應付生活。
喺呢一度，照顧者唔再需要孤軍作戰，我哋嘅中心就好似一個中轉站，俾有需要嘅人喺度相遇，彼此成為大家嘅支援網絡，喺困難之中同行，實踐有伴互學。等陣，等我嚟幫你。小心，小媽心。有冇嘢幫到你啊？你翻工啦。有姑娘幫我啊嘛。小心啊，慢慢。辛苦晒咯。唔辛苦，早啲翻嚟就得啦。慢慢，慢慢，小心少少。咁我翻工啦。係啊，同老豆講拜拜啦。拜拜，老豆，加油。小心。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早啲翻啦嚇，煮埋你飯。